今日咧要為大家介紹嘅咧就係喺四邊形裏面我哋會常見嘅兩個名詞，一個就叫做對邊，一個就叫鄰邊。先做個好簡單啦，望文生義你都知道啦。對邊即係咩？對住嗰條邊。鄰邊咧，鄰近嗰條邊，鄰居嗰條邊，隔離嗰條邊就叫做鄰邊啦。舉個例啊，呢一度嚟睇，我先睇對邊啦。邊係對邊啊？以呢一條線為例啊，如果我隻眼睛喺度望嘅話咧，佢嘅對邊上面咯，所以呢一度我哋可以叫做一組對邊，呢度係一組對邊。點解我哋一定要講，唔可以就咁樣講對邊，要講一組啊？因為冇一條邊係唔能夠成為對邊嘅，要對面啊嘛，一定要兩條邊先至能夠成為，而且係成為一組嘅對邊。呢個四邊形仲有冇其他嘅對邊啊？有冇另一組對邊啊？有，呢一度綠色對住呢條嘅綠色，呢度係第二組對邊，又係另一組嘅對邊。因此呢個圖形，呢個長方形啦，就會有兩組對邊。咩叫鄰邊呢？隔離嗰條邊就叫做鄰邊。我哋睇，即係紅色同綠色，呢度有一組。綠色同紅色第二組，第三組、第四組。你會話啦，好似全部都一樣咁樣，邊有四組咁多啊？其實如果我哋編上一個代號嘅話，咁你就會容易啲去分㗎啦。如果呢條邊叫 A， 呢條邊叫 B， 呢條邊叫 C， 呢條邊叫 D 嘅話咧，鄰邊呢一度咧嘅組合就會有一 AB 嘅組合，第二 BC 嘅組合，第三 CD 嘅組合，同埋第四 DA 嘅組合，總共有4個組合。咁嗱 AD 算唔算另一個組合啊？唔算，因為呢兩條邊先構成嘅，咁佢哋個次序唔會倒轉啦。咁所以鄰邊咧會有4組總共。舉個個例子啊，譬如呢一度嘅話，揾對邊好易啫，隻眼喺呢一度，所以咧綠色同綠色我哋就會稱為第一組對邊啦。另一組對邊咧，紅色同紅色呢個位置啦。又有另一組對邊，鄰邊呢，一組鄰邊，兩組鄰邊，三組鄰邊，四組鄰邊。我哋隱約好似望到啲規律啊！我哋發現到呢，其實幾個四邊形呢，呢兩個四邊形裏面呢，都點樣呢？大家都會有兩組對邊。同埋有4組鄰邊，四邊形嘅規律。咁啦，不過有啲時候咧，對邊咧唔可以咁樣解作咧對面嘅，因為佢有時唔係好明顯嘅。我哋可以有另一個諗法。舉個例，譬如呢一條咁樣啦，好多同學都誤以為呢一條同呢一條就係一組對邊對住啊嘛，所以咧，就咁樣望文生義去解對邊唔係咁啱嘅，或者我哋可以咁諗，如果佢唔係鄰邊，佢就係佢嘅對邊，即係話睇一睇呢度，我哋先睇鄰邊啦，呢度會有一組鄰邊，佢係鄰邊，所以佢一定唔係對邊。第二組鄰邊，第三組鄰邊，第四組鄰邊。呢個同呢個係對鄰邊，所以佢一定唔係對邊，所以佢同呢一個就係一組嘅對邊，而呢一個同呢一個就係另一組嘅對邊，同樣地都會有兩組嘅對邊。我哋可以咁諗，呢度有個人，呢度咧有呢個咧係一個，如果係一個人嚟嘅。呢度兩隻手嘅，佢拖住嘅就係呢條邊啦，所以呢條邊就係佢嘅鄰邊。佢拖住嘅係呢一個，佢就係佢鄰邊。佢拖唔到嘅就係呢條線，所以呢條線就係佢嘅對邊。我哋由此可以咁樣去到認識
記緊咯喎，試一試睇明唔明白咩對邊咩輪邊，自己試下作多幾個。